如果佢唔係俾老千呃，好大可能佢本身就係一個老千。你而家係唔明白㗎，我哋所謂嗰啲咩發達國家，往往就係嗰啲欠債欠得最多嘅國家。即係佢明明係想破產，你又唔可以唔同佢玩。即係你諗下，即係而家打麻雀，其餘3家咧都想破產㗎啦。咁你做咩牌啊？你哋死啦！食13腰。哇！下一隻好鬼大喎，破產啦！唉，睇清楚，睇清楚，雞糊嚟啫。哦，好細啫，欠住先啦。冇得玩，各位，冇得玩嘅。你知唔知而家全球所欠緊嘅債務係幾多錢？有冇人知啊？係真係冇人知嘅。我唔怪你哋，因為係大到冇人知㗎，係真係。但係我知道個單位係點計，係數以萬億咁計。OK， 幾多萬億啊？唔知幾多百萬億定幾千萬億，冇人知啊！直情，喂，呢啲係乜嘢嘅數字啊？各位，呢啲係天文嘅數字啊 ？No， 呢啲係地府嘅數字啊！我哋而家應該做嘅就係請地府啲親友燒翻啲嘢上嚟俾我哋用啊！我唔該你唔好再扮闊佬啦，燒啲咩紙船、紙飛機落去。而家我哋應該燒翻啲紙荷包落去，咁然後佢哋喺下面就入翻啲陰司紙入滿佢，就燒翻上嚟。而家好好消息㗎，對好多人嚟講，嗰啲怕鬼嘅朋友啦，陽間係冇鬼㗎啦。點解啊？以前我哋上到嚟啊，啲錢好好使啊，啲銀碼好大㗎，我俾啲的士司機嚇死佢哋啊！而家俾啲的士司機，佢哋話我哋唔收債券㗎喎。如果你唔知我講緊乜咧，係一件好事嚟啊！因為我都唔知自己講緊乜。